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下我最近用嘅有啲咩好東西啦。用面膜啦，成日都係噶啦。我一夜瞓咧，咁我個膚色咧就即刻好黃啦，同埋好暗下嘅。咁我最近咧就用呢個蘭祖佛絲嘅美白面膜，咁一用咧會真係愛上嘅。我之前咧都有推介過佢個護膚油，咁而家同樣咧我用咗佢個面膜咧都覺得好正。咁咧佢入邊咧就有6支嘅面膜啦，每一支咧就有一塊嘅面膜，咁同埋入邊咧仲有個鉗俾我哋嘅，就方便我哋去鉗個面膜出嚟。其實敷上面咧都睇到佢個面膜咧係做得好貼面嘅，同埋咧佢入邊就有8種嘅植物配方啦，主力咧都係針對色素嘅，同埋咧我中意咧佢夠多精華，連頸咧都可以敷埋。保濕度都好高㗎，我敷完咧至少持續2至3日咧個皮膚都唔會乾嘅，大約咧敷15分鐘左右啦，已經可以即時睇到個膚色即刻白淨咗，同埋好有彈性添喎。